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主持人 Kelvin 啊！恭喜你碌到大灣區買樓必睇視頻。邊個話中山冇豪宅㗎？今日帶大家睇一睇我哋中山石岐區嘅一個豪宅單位，我哋嘅香山宋。咁佢而家係由建華地產以及我哋龍湖共同去打造嘅一個 4.0 住宅啊！咁佢目前在售單位係有117、139以及我哋169大平層單位。咁佢呢度具體有咩優點，有咩缺點，帶大家去睇一睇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嚟我哋園區，我哋可以望到嘅，我哋呢度就係佢嘅特色，就係有6米嘅挑高陽台啊，所以佢會顯得咧就冇咁隔抑啦。啊，咁我哋入到嚟咧，我哋首先睇睇我哋117平嘅單位啊，咁我哋係可以相對於其他嘅樓盤應該可以話係140平方嘅單位啦，因為你呢度嘅實用率咧就會係高啲啊。咁佢117平方咧，其實佢可以做4房，但係我哋嘅樣板房咧就做咗個3房啊，咁佢呢度咧係打咗一個房間嘅，咁其實打完之後咧佢都係成40幾個平、42平嘅單位啊，個餐客一體大廳啊，佢橫廳設計咧會顯得係好高端、好大氣，即係你有朋友過到嚟嘅話咧，其實都好舒服啊。咁頭先講嘅陽台啊，呢個陽台咧足足有成200尺嘅面積啊，咁佢呢度咧。到時挑高咧就係我哋呢個突出嚟呢個位咧就係挑高噶啦。咁平時如果大家想中意種花花草草嘅話咧，嘅空間係足夠多噶啊。咁我哋入到嚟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就頭先同大家講嘅，其實係一間房嚟嘅。咁呢間房咧你可以做長輩房啦，因為長輩房褪出嚟咧就係去到我哋嘅陽台嘅位置啊。咁但係咧佢可能需求，如果你唔需求咁多房咧，拆咗佢，你就會顯到個空間仲大啦啊。因為如果呢間房佢未拆嘅話咧，足呢個廳位都已經係有成33平，即係大概係350尺啊。咁我哋嘅廚房師奶最靚啊，最中意噶啦，即係你太太啦嚇，你太太最中意呢個位置。即係如果你佢係做個中西廚結合。如果你話平時咧，即係你平時你話煮嘢煮得少嘅，咁你可以係即係冇乜油煙嘅情況下，你闖開冇問題。咁如果你係油煙，你中廚油煙多嘅話咧，你直接拉埋個窗，拉埋個門啦，咁就 OK 㗎啦，啊，咁我哋去望下我哋嘅房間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做咗係2間房，啊，咁兒童房咧，啲啲縮縮，啊，咁佢做咗榻榻米設計，即係佢係可以將入邊全部用盡晒啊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衛生間，直接，咁然之後去到咧入邊就係我哋嘅26平嘅主臥套間，佢呢個好咧，好處係3面採光啊，270度嘅一個觀景啊。佢呢度咧，你睇下見到佢採光性係非常之充足嘅啊。咁而後咧，我哋呢度咧，你係有個 L 型嘅衣櫃啊，即係我哋到時候我哋女主人最中意，即係你哋嘅老婆啦，就好中意呢個位置。咁呢度咧，佢係有個窗，咁你平時化妝啊，或者係擺衣物啊都 OK 啊。咁呢度咧就係你哋嘅衛生間啦。咁其實佢呢個 design 係好嘅，佢出到嚟佢唔使話對住你張床啊，所以佢呢個私密度會高啲啊。咁然之後我哋入到嚟咧，即係我哋頭先講嘅第3間房咧，就係我哋嘅入門口嘅左手邊啦啊。所以佢呢個117平，佢個間隔咧就係咁樣。等陣咧，我就會帶大家睇埋我哋嘅139平同埋我哋160幾平。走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咧139平嘅單位呢度示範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大概總數咧係270萬人民幣左右啦。啊，咁佢139平其實同我哋頭先睇嘅117平嘅面積咧係差不多，只不過係放大版嘅啫。啊，咁佢有44平方米嘅一個餐客一體大廳。啊，咁當然啦，佢見得到呢度，佢都同樣個房咧係打咗嘅。啊，入到你可以出到嚟見到我呢個陽台啦。所以話其實佢錯層嘅陽台咧好在我哋呢度有6米。即係唔會話係大可以平層咁樣會咁太過壓抑啊！啊，你望得到嘅啊，只不過缺點好明顯嘅，大家出到陽台度會望得到，即係我哋呢度咧就會前後有樓啊！即係你唔會話哇大佬話我成300萬買個單位翻嚟，你前面
又係望樓。我喺香港已經望樓㗎啦，我翻大陸又要望樓，係咪？睇翻我哋廚房啦，咁啊廚房佢交付標準咧係賭台係冇嘅，即係大家如果你話想真係中意個賭台咧，你就再另外去到時設計啦，因為我哋係唔包衣櫃㗎嘛，因為有時候你收完樓啊，你可能會又要做翻嗰個定製櫃啊咁樣，我哋呢度咧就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佢呢度咧就相對於我哋頭先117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做到套間嘅2個套間啊。主人房呢度咧就係佢嘅41平嘅主人房，即係佢包埋呢個房間好舒服啊。41平佢做埋嗰個大浴缸啊。我哋呢個139平咧，佢係相當於我哋平時睇嘅單位應該係160幾平，因為我哋呢個係第4代住宅啊。第4代住宅，只不過係相當於講你入住啦。你個實用率會高啲啊，並唔係話第一代、第二代、第三代啊。喺我個人覺得，可能117嘅性價比就會高啲啊。如果你話係中意139呢個咧，都冇問題。OK， 咁我哋帶大家睇下最後嗰個169個平方嘅單位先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最後一個單位啦，169平。咁呢個電梯出嚟咧，就係呢個17平方米，大概係差唔多180尺嘅單位，就係你嘅私人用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咧可以望得到嘅電梯獨立獨戶，咁後面咧就係我哋9座，我哋中間呢一排咧佢都係全部做我哋嘅169平嘅單位。咁我哋入嚟望一望先。咁呢度咧佢係做咗4房3套間，咁佢呢個廳似唔似別墅嘅面積啊？62平啊，呢個廳闊62平，享受慣啲大平層嘅。咁喺香港住慣大平層嘅，你一入到嚟大陸咧，你話唔想住太細，咁呢個咧接近實用率去到係2000尺嘅單位，足夠你用啊。咁啊出到嚟，咁呢度咧就係哇呢座好實淨啊！咁你全部係重型門、重型玻璃門。出到嚟嘅話，我哋呢度咧就係13米長嘅陽台啊。咁我呢度其實佢係連埋咗2間房嘅，即係所以話你係如果你爹哋媽咪啊，你一齊過嚟住咧，其實佢哋啲長輩房佢係連埋陽台，一出嚟其實好舒服啊。咁我入到嚟呢度咧，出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連埋我呢間房仔啦。咁呢間房仔你可以做兒童房又得，或者係你做長輩房都得，冇問題嘅啊。因為佢呢間係套廁啊，咁佢係包埋衞生間有埋㗎啦啊。咁我哋頭先講到嘅，我哋嘅呢個 design 咧有啲類似於我哋珠海嘅南灣首府啦嚇。咁佢南灣首府咧，佢都係做到中西廚結合，係咪啱唔啱咧？即係你其實話你自己中唔中意啊？咁我自己過嚟講咧，話 OK 啦，係因為我自己做飯就比較少嘅，因為我通常都出街食啊。咁佢呢度就會係個空間咧，你去容納5個人、6個人一齊煮飯都冇問題。當然啦，你買得喺呢個大平層嘅話，我相信你都好少煮嘢㗎啦，都係請廚師過嚟㗎啦。咁我哋睇睇我哋呢邊嘅房先。佢啲乾濕分離嘅衞生間。OK， 然入到嚟，你頭先講咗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咧係呢間長輩房，佢都係黐埋個陽台嘅13米個陽台啊，所以其實你話有老人家佢住喺呢度咧，相對